呢個高級㗎，咩位啊呢杜德偉啊，個？唔係啊，兩個字啊，陳偉啊，定咩啊？唔知啊，最有錢人㗎，唔係啊，佢有我間拳館㗎。係嘛？人生目標都一樣嘅，一定要身體力去做，總好過攤喺度齋講唔做。嚟，級㗎。我係話你係點樣中意一個人呢？唔係淨喺佢身邊氹氹轉就得㗎啦，傻女，知唔知啊？但係點解俾啲戲真係少少地喎。佢係做啲英雄主義㗎嘛，即係做消防員啊，做 OK 嗰啲什麼，即係嗰啲嘢。你見到佢咁恩愛，呢個白色嘅眼光真係長咗少少。係咯，點解係咁嘅？邊個 styling 啊？掹佢一度埋嚟，我為咗留住佢，我同佢打賭，德國係咪90後嚟㗎？要集成晒全台灣超過200個車站嘅印象。佢即係一日裡面起碼成20幾個車站人，邊有可能㗎？有好多淨係好偏僻嘅小車站，有啲都名都未聽過，地圖都未必有，有啲係山卡拉咁遠，根本都揾唔到。即係會攬咁耐火車卡啦，現實中俾啲野狗追啦。有個阿媽會攬住佢老公咁耐喺度，喺個女面前，係咯，我見過即係會咁耐。鳩氣，先集成晒印象。攬夠未？攬緊咩其實一對白未講完啊嘛。 ？OK，當時咧，我見到呢一講本完啦。刻滿晒印章嘅寶貴書，我真係好感動，感動到咧講唔出説話。所以你爹哋後來去追婚站度向我求婚，我先至咁容易應承佢啫嘛。所以目標咧，唔係在啊，就求那期級嘅個印咁就好感動啦。你有冇盡力去追尋好過？感動喎，我本 passport 都好多啲印嘅。好感動喎。包咩啊，爹哋？總之係好嘢啦，坐低先。開晒香檳嗰啲。點啊？同公司贏咗冠軍，有咩獎勵先？單車比賽冠軍咋，邊有咁好福利啊？更何況我覺得，如果我真係掂嘅話，去到邊都得，急咗一時。而家最急嘅，反而係幫你 check 清楚盤數。講得好啊！我相信你嘅決定一定係啱嘅。老江湖，啊，爹哋，點啊？我中意睇呢我喺啲啊。香港嗰段時間，你咪調動過一資金啊？係啊，本來就唔想咁早話俾你知嘅。係咪亞視樣嚟㗎？睇下，唔知唔係啊，我哋海龍茶餐廳好似亞將會喺視。上海、北京各開一間分店。我同你訂埋機票㗎啦，過2日我哋兩父子一齊上去剪彩。咁快咁好成績，咁佢老豆啲可以你話滴水唔係咁長嘅一齊。不過其實唔係親生，襯啊係啊，講笑啫咁 make sense。講笑啫。應該襯翻。因為個人個真人係唔係親生嘅， 1000間分店，你明唔明？仲有驚喜陸續有嚟，一浪接一浪。我一直以為要俾爹哋你過翻以前襯嘅生活，嗰啲滴水。要幫你振作。原來你一早已經振作翻，一早已經唔需要我幫，反而係我自己一直記住以前嘅生活，擺脫唔到。擺人都過。唔係啊，頭先講咁幕做得幾好啊，阿 moon 咧，公司請咗做得幾好啊，靚坤。所以特登嚟探佢嘅。阿妹然喺公司見到你同埋輝婷兩個男仔好煩，所以佢咪唔翻工咯。Auntie 啊，可唔可以俾我見下 moon？又有事咩佢哋？你啊，身為佢男朋友，唔好好咁錫佢，仲成日令佢為咗你而煩惱，你係咪應該反省一下咧？係咪？係嘅。哦，呢個 Auntie。突然間口乾，好想飲咖啡啊！咁我沖杯得唔得梗係得啦。 ？Thank you。即係話男人講嘢，女人行開，係咪啊？唔好意思啊，Auntie講嘢係咁直㗎啦。不過你冇講錯，我哋都好錫阿妹嘅。阿妹份人咧，佢唔知咩叫人情世故，好容易得罪人。第幾時見啊？佢咩嘅？即係佢同哋第幾次見家長？見咗啦係嘛？而家好似第一次咁。啱。其實阿 moon 咧好肯聽人意見，亦好諗實事。雖然佢成日喺公司撞板，但我覺得佢有時做嘅嘢咧都唔係冇道理㗎。 Good，你睇到優點，我好開心。好難揾嘅，因為你諗住結婚咩？咁仲要多啲。你要包容佢嘅缺點。阿妹嘅缺點就係有人對佢好咧，佢對翻人好。佢又唔識分好做，咪真係啱。
實我唔明佢對 fighting 係點。其實我同 fighting 嘅事咧，關佢事，即係我小氣。總係認為做朋友應該要係做，但其實做朋友咪做朋友咯，好簡單啫。跟住讀喎，後生仔認真睇喎，家家而家簡單嘅。認真睇喎，入咗認真毛喎。我知點都做。嘗試去揣摩嘅。哎呀，跟住啱。你呀，做乜將送俾我，坑到火車站印章嗰本簿啊，周圍放啫？我哋啱啱講緊我當年點追你啊嘛。咁呢本簿咧，我上次俾阿 Moon 睇，阿 Moon 哇翻埋啫，唔關我事㗎。屈機， Uncle 啊，可唔可以借我睇下？好啊。用翻同人超 what the fuck？老公啊，即係一齊咗未啫？你哋？但咧，我係想暗示佢知，阿 Moon 係去咗收集火車站嘅印章啊嗱。你啲戲咁好，佢冇理由唔明㗎。何況我仲補多句，話阿 Moon 聽完我哋嘅古仔咧，好嚮往，好想親身去體驗下我哋以前嘅浪漫足跡。希望即係真係有得咁嘅，自己係嘛人？生目標， Maybe 咁都唔明，唉，唔使知道仲唔使。咁又我咪又係想營造到嗰啲懶旅行店嗰啲連詩雅場嗰啲咯。哎呀，呢套戲係咁樣吸嘅，我又要吸咁咯。我覺得 TVB 冇啲咁大吸引力喎，但係好想咁咯。 OK。係咪台灣旅行局幫佢應該手佢啊？因為實有嘅。我上去台灣，所以先咁唔係佢應該啫嘛。花多啲鏡頭喎，你係呢啲啊嘛，喺度做嗰啲鳩嘢。都仲未揾到人生目標。爹哋當年真係辛苦啊，老公。真係咁嘅。喂，條橋係咪會冧啊？斷咗，啊屌！咁樣遇到，突然間變向咁樣遇到，我猜，咁樣遇唔到啊？啊？唔係啊，很扯啊，太扯啦吧，唔撚係。盲閪嚟嘅全部。咦183個車站，我發覺呢度好多人執跌落嚟嘅天燈，原來一個有真係會咁浪漫嘅咩啲人嚇？見到佢哋執得咁開心，諗下，人生目標可能只係好簡單嘅啫。係喎，要執翻個天燈就放上去，唔記得咗要執翻添。佢真係嚟過呢度，細細粒條鏈，哇！機咁都跌得，你老味啊！寫寫下人會跌，我條鏈啊！謝謝你啊！謝謝你啊！嚟啊，就地啊，就地啦喂！點解你喺度㗎？咁點解你食喺度？屎啊你！咁我攞鉗。即係話，有冇成日圍住你氹氹轉啊嘛？叫我揾人生目標，咁我咪行下以前爹哋行過嘅地方探問問。加油大哥！跟住咧，頭先咧經過呢度就見到男人鬆咗㗎啦就掛個竹鬆咗先咗啦咁啲字有得寫，我就填翻。咁你而家揾到啦？都係羅仲謙帶唔到人咯，木算村揾到人。羅仲謙一次過可以錫晒8個，阿蔡思貝同埋木村一個。係咪做完？佢一次過錫晒3個人。佢呢度其實係抄緊咧，唱情意。抄緊嗰個。哇！飛得咁咩嘅？應該楞住羅仲謙跳嘅，楞走佢嘅，一齊飛，飛向遠遠嘅天邊。係咪 Jung？係咪 Jazz Ho？即係就有咩㗎啦？有部拎咗部機去都算好好飛㗎啦。飛上去㗎啦，唔識控制可能炒咗之後。咩啊？點解揾到佢哋㗎？
咩叫打完齋唔要還錢？喂林林唔係唔識踩單車嘅咩？學識咗。喂，你大團圓，喂，最尾整一個爆炸場面得唔得？炸晒成條橋，可唔可以？或者水怪出沒，食晒佢哋。完。喂，係咯，好多台北旅遊局嘅。呢首會唔會係金曲金獎啊？會唔會啊？做唔做到？佢唔係攞過啦咩？啊唔咩戲？我睇晒成套戲啦已經。恭喜你！啊？好唔好睇？ OK 喎，啊？完全估到做咩？冇鋪排。一啲都冇失望，好。哇！天啊！哇又爛機㗎喎，咁留翻下一集㗎喎。睇咗啦。喂，睇咗啦。未得，咁再睇一次啦。喂，有興趣喎呢個。你有冇睇嘅？咁冇啦，你覺得會睇咩？天眼又戇鳩鳩㗎。唔係，天眼同巨撚一樣㗎嘛。巨輪。係啊，啲人話。點解啊？我係兩兄。